我哋完成咗 Node-RED 嘅安裝之後咧，咁我哋當然想測試一下佢啦。嗱，咁我哋個測試點做咧？我哋首先攞個 inject 出嚟，然之後再攞個 debug，咁跟住再將呢兩個駁埋佢，咁我哋咧駁完咗之後咧，我哋就撳 deploy 啦，撳 deploy 係啦，咁跟住撳一撳呢個 debug，咁我哋喺度撳掣嘅時候咧，咁佢對應嗰啲資料咧就會喺度出現啦。呢個其實係個 timestamp 就係計翻1970年1月1日至到而家嗰個應該 millisecond 嚟嘅。再撳係啦，再撳 OK。咁跟住我哋再要做一樣嘢咧，就係點咧？我哋就係可以做 MQTT 啦，做 MQTT， 即係呢度所講做嘅 MQTT。咁點做咧？咁我哋於是咧就揾個叫做 MQTT out 嘅出嚟。咁我哋就駁埋佢咯喎，駁埋佢，然之後 double click 呢個啦。咁我哋喺度咧要加個 booker， 咁我哋用邊個 booker 咧？我哋就用 MQTTgo.io 呢個 booker 啦。嗱，咁呢個 booker 嗰個名就係咁樣。嗱，咁我哋喺度加翻係啦，加啦。咁我哋於是俾個名佢啦，呢個叫 MQTTgo 啦。咁跟住呢個 server 係啦。咁佢個 port number 係咩咧 ？port number 咧就係1883，port number 就係1883。咁我哋跟住就可以 add 㗎啦，add 係啦。咁然之後就撳嗱，咁啊 done。嗱，咁我哋加個 topic 俾佢咯。我呢個做一個 MQTT out， 我哋加個 topic 俾佢。嗰個 topic 嘅名係乜嘢咧？我哋就叫 local CEE，local CEE 就係嗰個 topic 嘅名啦。係啦 ，local CEE。咁跟住就 done。係啦。咁我哋如果要做測試嘅時候就點做咧？我哋就撳翻呢一邊咯。我哋就首先要揀連線先，然之後咧我哋就要 add 一個 subscription。咁於是咧又係揀 local CEE，咁我哋揀 subscribe 啦。好啦，咁我哋跟住呢度咧，我哋就睇到佢嗰個成果啦。咁我哋點做咧？咁我哋就好啦。嗱，咁我哋呢度 subscribe 咗，咁我哋喺度撳嘅時候咧，嗱，仲差一樣嘢要做，我哋要喺呢處咧個 timestamp 度咧就要加多個 topic， 嗰個 topic 咧就係呢個 local CEE 係啦。咁我哋整翻開少少先啊，好啦，咁而家我哋喺度如果撳掣嘅時候咧，嗱，呢個資料嗰個 timestamp 咧嘅資料當然會喺度出現啦。但係與此同時咧，亦都會喺呢邊出現嘅喎。但係我哋記住唔好忘記咗 deploy 咗佢先，撳一撳 deploy。好啦，咁跟住撳啦。嗱，你見到處個尾數係5281啦，呢處個尾數都係5281。嗱，再撳多下，呢個尾數係1505，呢個尾數都係1505。所以你見到喺呢一度撳嘅資料咧，就會喺呢一邊嗰個subscriber 嗰度咧就會接收咗㗎啦。咁就會形成咗呢幅圖嗰個情況。我哋其實亦都可以調翻轉嘅喎。我哋可以喺呢一邊咧，我哋可以發出一個資料，叫譬如 remote CE 啦。咁跟住傳送翻一啲資料出嚟。嗱，但係當然啦，我哋要做樣少少嘢先啊，做少少嘢先。咁就係點咧？我哋要加翻一個咧，叫 MQTT in 出嚟，係啦，然之後將相關嘅資料咧就會顯示翻出嚟，係啦，駁翻埋佢。嗱，咁於是，咁我哋首先要揀翻個 server 啦。咁我哋正話已經設定咗啦，就係 MQTTgo 啦。咁我哋跟住咧，於是要訂一個就係 remote CEE。OK 係啦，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做一樣嘢啦，係啦，
咁我哋今次咧就可以喺呢處咧，譬如傳送 hello， 傳送 hello 嘅時候咧，呢個就會收到噶啦。我哋未 deploy 啊，唔好意思啊 ，deploy 咗先，係啦，千祈唔好忘記 deploy。咁跟住我喺度撳 publish 啦，你見到 hello， 跟住我哋加個1字喺度啦，再撳，於是有 hello 1啦。咁我哋當然啦，可以喺呢邊咧，我哋其實都可以訂閱翻自己本身呢個topic 嘅。咁我哋跟住 hello 2，呢個2啦。咁我哋撳嘅時候咧，不特止呢邊會收到，喺 Notepad 嗰邊會收到，咁喺個 MQTT Go 呢邊咧都會收到嘅喎。係啦 ，hello 1、2、3啦，再撳 ，OK，咁兩邊都收到啦，兩邊都收到。